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Nico。今日咧換咗個位嚟拍啊，係一個嘅 meditation corner。因為最近咧真係黑得好快啊，所以咧真係要揾一個光啲嘅位去拍。呢幾日咧睇咗新聞咧係好顛覆我對於加州啊以至到美國嘅諗法啊。所以都想同大家講下，因為我自己都係大學生啦，咁我喺香港同埋喺加州呢度都讀過大學嘅，咁所以都叫做係有啲資格講下呢單嘢。個新聞咧就係講咧係有大學咧做咗調查咧，原來係成個美國咧係有接近成半嘅學生咧，即係大專生咧，都係面臨過呢個嘅住宿嘅問題啊，有好多咧都係試過冇屋住添嘅，所以我係覺得。聽落咧，點解係講到美國好似第三世界國家咁樣？即係除咗係加州啦，即係好多個州都有學生係面臨一啲咁嘅問題。原來咧喺加州咧有大專生咧係即係而家嚇，即係喺一個真實情況係需要咧係車中泊噶啦，即係喺車入邊瞓啦。即係我係呢樣嘢，我係點都係諗唔到嘅咯。咁我諗大學生即係你係即係讀緊書，你係即係未正式出嚟做嘢噶嘛。咁就算做 part time，你嘅錢都係唔夠你自己搬出嚟住。咁即係多數咧，即係我覺得都係同緊屋企人住啦嚇，應該仲係。咁啊，但係原來咧，可能即係有啲學生咧係有好多原因啦，即係尤其是喺加州啦，咁呢度有好多出名嘅大學啦。咁啲學生咧可能係喺第二個州過嚟呢度讀書嘅，咁所以佢哋係真係唔一定咧係住得翻喺附近。咁即係亦都可能佢哋本身屋企又未必係可以 support 到佢哋。即係租間屋住啊咁樣樣，咁所以咧有啲原來好多大學生咧係嚟加州呢度讀書咧係冇屋住嘅喎，係要瞓喺架車入邊嘅。咁呢個新聞咧仲係訪問咗啲學生啦，即係佢哋住喺架車入邊嘅情況啦。咁影佢哋係即係會放個 laptop 喺入邊啊，然之後點樣去攞學校啲電嚟用啊咁樣。咁我都會再講。咁但係即係我係即係睇到呢啲情景啦，聽到呢啲咁嘅新聞咧，我真係覺得係有冇搞錯啊？咁我諗翻起我自己喺香港讀大學咧，即係。嗰陣時讀 Poly 啦，咁即係都算好嘅，即係咁我住大埔嘅，咁即係喺 Poly 咧，就算係讀到幾夜，即係同學做 project，咁即係都可以搭翻即係最尾嗰班車東鐵咁樣搭翻屋企咯，即係都可以翻屋企住，即係唔需要去煩話即係讀書以外，仲要去諗個住宿嘅問題咯。咁而咧，我係嚟咗美國呢度咧，咁我係有去 UCLA 讀過書嘅，咁當然唔係讀一啲好 major 嘅嘢啦，咁我係讀一啲短期嘅課程，咁都有喺嗰度讀過書。咁嗰陣時咧，其實學校咧就 offer 咗有 dorm 住嘅，但係嗰啲嘅 dorm 咧就係要同另外兩個 roommate 一齊嘅，即係一間房入邊係有3張床咁樣。咁樣瞓之餘咧，都要每個月係要2000幾蚊美金嘅。咁所以我覺得有啲離譜咯，即係如果2000幾，我不如真係再出去揾下地方啦。咁跟住又諗下即係當然如果你係讀得 UCLA 嘅話，咁你都會可能會諗住呢個 Westwood 嘅 Village。咁但係咧，即係 search 過咧，係一個一房或者係 studio 咧，都要3000幾蚊美金嘅一個月，咁即係都係好難 afford 啦。咁所以最後我都係去投靠我嘅喺呢度 LA 嘅親戚啦。咁雖然佢哋住得好遠嘅，係住喺 East LA 嘅，咁但係都即係起碼我坐車咁樣返學都可以咯。所以即係叫做自己有啲好彩啦，可以解決咗即係當時讀書又要住嘅問題。但係我係萬萬都係諗唔到咧，即係而家嘅學生咧係要喺架車入邊瞓。咁因為咧佢哋即係而家嘅樓價又貴啦，即係喺加州呢度咧，尤其是咁即係買房啊更加係天價啦。咁係好難買房，咁亦都係租樓亦都係好貴啦。即係租住，即係如果喺加州呢度你叫做係一個 downtown 嘅話，真係起碼都3000蚊美金一個一房啦。咁所以係難嘅
係啊，即係我都好戥啲學生慘嘅。咁如果你係即係屋企或者係朋友係即係支持唔到你嘅話咧，咁你要諗住都係好難。所以咧就有好多學生係即係都要瞓街啦。咁而學校咧係即係都好擔心呢啲學生咧，如果瞓街嘅話，咁係好驚佢哋嘅安全。咁亦都係即係好驚會有人即係喺街上面可能會吸毒啊，即係會係打劫啊咁樣。咁我哋住喺呢度都知啦，即係呢個 LA 真係一個罪惡之城咁樣。咁所以咧係有學校咧係為咗即係保護啲學生嘅安全啦。咁就有一間即係舉個例啦，係有一間嘅社區學院咧，係喺 Long Beach 嘅，個校長咧係容許啲學生咧係喺夜晚黑咧8點之後8點到10點半咧係駛入去咧嗰個停車場咧其實係 for 日頭嘅老師教職員咧駛入嚟嘅。咁夜晚咧佢哋就可以駛入嚟咧，就可以即係喺嗰個 parking lot 入邊瞓咯，喺自己架車入邊瞓。咁啲學生咧就喺架車入邊瞓啦，去自修啦。咁而佢哋冇電噶嘛，咁咧學校咧仲要俾埋電佢哋用喎。咁啊可以拉條線咧去叉電啊，去用學校嘅 WiFi 啊咁樣。咁跟住到朝頭早咧6點鐘咧就可以開放個浴室咧俾佢哋沖涼啊、梳洗咁樣。咁我覺得咧係即係諗起我都覺得係好非人生活啊。即係覺得係一個咩景象啊？咁佢話咧，成個停車場咧係已經咧係有超過70個學生咧係喺度咁樣車中泊咯。我覺得好離譜啊！即係你諗下，你幻想下咧，一個情景係即係有起碼70架咁嘅車啊，即係所有啲學生都好似 homeless 咁樣樣，咁喺度瞓咁樣，即係。我覺得係好荒謬嘅一件事咯。咁跟住到日頭，佢哋都有啲教職員要翻嚟噶嘛。咁佢哋可能就要揸架車泊翻喺個停車場以外嘅地方啦。咁即係好成個環境啊，生活真係好漂泊咯。即係我覺得學校除咗可以做到呢一樣嘅計劃之外咧，呢個咧佢哋仲有個名俾佢添啊，叫做安全停車計劃。咁我覺得你做完呢個計劃之餘，你都要諗下，即係有冇啲短期，即係可以即係或者收翻可能幾百蚊美金，即係叫做係咁以咁樣收翻啲錢嘅一啲住宿啊，或者更加好嘅提供一啲短期嘅免費嘅住宿俾啲學生。即係對於一啲有困難嘅學生咧，我覺得係即係要做多啲。我覺得咧，即係我同我老公喺度納稅啦，即係仲有好多人納稅，好似我哋呢啲叫做夾心階層啦，即係一味俾稅，但係又已經係冇任何嘅福利攞到㗎啦。咁仲要係即係我想納咗啲稅之後，我係都想幫到係真係加州嘅人，即係如果佢哋係佢哋環境係需要人哋幫嘅，咁我都好想我嘅稅係可以用得到喺佢哋身上。咁但係我就唔知呢個加州州長係做咗啲咩咯，就連咁簡單係可以 provide 到一啲住宿免費嘅住宿，一啲適切嘅住宿俾一啲嘅大學生咧，都係未做到咯。我覺得呢個加州州長紐森咧，即係每日淨係做2樣嘢嘅啫，就係立頭同埋做戲咯。唔知佢做咗啲咩嘢喺個停車場入邊嘅車中泊咁嘅計劃咧，真係一種權宜之計啦，即係。你冇可能係咁多學生，你返學之餘，你仲要係咁樣瞓。即係訪問啲學生咧，佢哋都話即係如果即係未可以沖到涼嘅話咧，都好驚自己有味咯，都要遠離啲人群咯。即係我覺得你咁樣係好影響你嗰個嘅精神健康啊、心理質素噶嘛，咁都好影響你讀書啦。咁我見有個學生咧，佢都話即係呢一個嘅停車場咧係即係除咗係佢嘅 shelter、佢嘅避難所之外，亦都係佢嘅監獄咯。呢個學生其實佢都係有諗過退學嘅，咁但係嗰個學校就係即係挽留佢啦，即係就係提供咗呢一個咁樣嘅泊喺間學校入邊度瞓嘅計劃咯。學校同埋政府啊，即係你大家要一齊去傾下，你點樣去幫助一啲比較有困難啲嘅學生咯。所以我覺得係一諗起呢一個新聞，我覺得係真係極為之荒謬。而家講到嚟呢度先啦，因為真係越嚟越黑啦，真係冇晒光啦。今次傾住咁多先啦，拜拜。